今年幾多歲啊36歲。36歲，結咗婚未啊？佢其實睇唔睇到我哋㗎？幾歲啦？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小朋友。有啊，係咪啊係啊， ？OK，咁你之前喺邊度做過嘢啊？以前喺芒果。喺旺角啊？係照顧乜嘢㗎？做地少兩個細佬仔。兩個細路仔，係咪做咗1年啊？喺旺角嗰度？係。點解做咗1年嘅？我老闆冇計㗎。你老闆乜嘢話？我老闆冇計。你老闆冇返工。冇返工，失業。冇做嘢。哦，失業。哦。我老闆冇做嘢。咁老闆屋企係咪先生太太同埋2個小朋友啊？再之前係咪都係喺香港啊？嗰個老闆，再之前嗰個老闆係咪都係喺香港啊？係。喺邊區啊？咁有屯門。屯門定係屯門啊？屯門。哦，屯門。咁嗰個老闆屋企有幾多個人啊？4個人。4個人。你嗰陣時照顧乜嘢啊？細路仔。照顧細路仔，1個小朋友啊，係咪啊？咩意思？係咪1個？係1個仔啊。哦，1個仔仔嚟嘅都係。咁屋企有先生太太同埋佢個仔3個人咯喎。OK。先生就姐仔咁。OK。3個人。 3個人，明白。咁再之前呢？再之前係咪喺新加坡做過啊？有啊。有，係咁老闆屋企係有幾多個人啊？喺新加坡6個人。一共有6個人，咁嗰6個係邊個啊？先生、太太，仲有呢？先生就姐，跟住4個仔。 4個仔？4個仔。哦，咁你照顧幾多個啊？小朋友要1個。哦，有1個就2歲嘅，係咪啊？係。哦，明白。咁新加坡個老闆係咩人嚟㗎？馬拉人。咁你以前係講馬拉話定講英文啊？馬來話。講馬拉話，有冇講少少英文咁樣啊？冇啊。冇嘅，主要。英文。OK，好啊。湊唔湊 newborn BB 啊？好啊。係，你識個可，你可以啊可。係仔仔。係，好啊。你食唔食豬肉啊？唔識燒啊。唔食豬，但係你可唔可以煮啊？係。可以。你怕唔怕狗啊？驚啊仔仔。驚嘅，OK。咁樣我想問你咧，你係咪回教㗎？咩意思仔仔？你係咪係。你係咪 Muslim 啊？係。咁你嚟到香港，可唔可以唔拜神啊？可以。
你即係每日之前可唔可以唔好唔齋戒？你可唔可以唔要齋戒啊？唔掛沙得唔得啊？可以呢個就正。係啦，因為咧，如果你齋戒嘅話咧，唔食嘢咧就唔得咯，明唔明白？係。知道係咪？即係每日即係祈禱嗰啲都可以唔要噶，係咪啊？係就正。係好 OK。聽我問題啊。係。咪即係一啲英文都唔識嘅啫。你係咪少少英文都唔識㗎？你識唔識少少英文？唔識啊？OK。好，咁如果嚟到香港做嘢咧，假期咧放假唔一定星期日，O 唔 OK 啊？好啊，好啊，就正。好，一個月係咪放足4日？我哋去過。OK。拜一個月放唔足4日假期，補翻錢俾你，得唔得？一個禮拜。好，係就正。好，咁房間咧同 share room 啊，得唔得？我房間係就正。得。好，仲有冇其他英文？好，OK，咁好，finish 係。